寶可夢嘅卡包閃色寶藏。咁呢個就係高級擴充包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箱啦嚇！我哋而家係有呢個每一包有10包啦，每盒有每包有10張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要跟住一啲邊搣咗先。第一張，辣椒怪，狠辣椒呢個係狠辣椒嘅普通版，有 EX 嘅，鹽帶有用喎，呢隻鹽帶有用嘅，都係閃，咩嚟㗎？奇乜乜乜係啦，冇用嘅，恭喜你！我抽嗰陣時，抽嗰個伊貝嗰個家族嗰陣時已經有呢隻啦，係啦。質地睇落嚟，佢面加呢啲臭臭花喺寶可夢 PT， 睇下先問卷咩冰，唔係金卡唔係用㗎，財乜霸王花，跟住呢隻將軍乜，呢隻米納龍啊！呢隻閃嘅入邊呢個係呢度係閃嘅，呢個係閃嘅。呢隻係下面有雕刻咗少少，佢下面個身體嘅，呢隻叫陸地水母啊，住喺陸地上面嘅水母。我覺得佢嘅意思係咁啊。希望你又係問卷啦，第一張會，哎呀，但係都唔係噴火龍啊，俾啲料啊，火恐龍，對，我收，沙奈朵 EX 啊，呢隻沙奈朵 EX。沙奈朵 EX 下面係雕刻咗嘅呢隻啦，咁你有啱啱嗰隻進化先有嘅，係啦。就自己我讀俾大家聽啊，在自己的回合可不用次數，從自己棄牌區選擇一張基本能量卡，附於自己嘅寶可夢身上，然後再附上那張卡的寶可夢身上，放置2個傷害指示物，這個特性無法對會昏迷的寶可夢可使用。我哋唔知乜嘢啦，一陣間再研究就話俾你哋聽，可能會唔知啦，應該唔會噶啦。呢啲垃圾。黑邊。問卷一對鼠，包仔狗，咩飛天蟑螂啊？呢隻都係閃嘅呢隻。喂，哎呀，呢隻係密咩絲啊？即係咧珠子入邊嗰隻紙啊！呢隻紙咧，咁佢呢隻有咩用咧？特性好多特性嘅，而家啲神夜光能量，乜反轉，我都好快抽完，快抽。呢個係咪呢個比卡超喎？呢隻都幾靚喎，講埋後面呢個好似個街道咁嘅場景喎。呢隻代火乜？呢啲我覺得係靚嘅，就擺喺度先啦。咩唔知乜鬼嘢？喂睇到啦，估唔知乜鬼嘢嘅 EX 垃圾。嗰班學生啦嚇，唔係啊！問卷票你俾了胡地 EX，其實胡地
OK 嘅喎，呢個狐狸 EX。呢個係校長啦，指嗰陣時嗰個校長，個機率都好少嘅，所以唔會咁易出啦。哦，呢隻咩古玉羽 EX 啊，板木的領袖力，板木啊真，盧卡利歐。太精啊！呢個係我哋以為對恐龍火呢個噴火龍係冇乜信心，成集太快亂晒，算啦，陣間再嚟。哦，又嚟隻噴火龍 EX， 第二隻啊！大家睇下第二隻啊，呢隻係第二隻啊！哇，噴火龍真係咁易抽咩？耶！想要嘅嘢嘅，因為我想要嘅嘢已經喺晒度。哎，哇！出晒珠子喎！呢個，哇！呢包好勁喎！呢包呢盒，哇！支援者卡第一張閃啊！我有嘅，我第一張有好似咁樣嘅卡啦，係啊，第一張咁樣嘅，呢個應該係要補嘅。冇啦，完。大收穫，得。